做呢個單位咧，咁就做咗一手櫥櫃啦。做一手櫥櫃同埋呢個廁所櫃，同埋一個假天花油漆啦，都係屬於全拆單位啦。咁啊，佢有個上結式嘅玻璃櫃啦，同埋一個雙開門嘅櫃啦，陰角櫃啦。好，咁我哋又睇睇個廁所。做企缸啦，一個擺沖涼用品嘅石屎台啦，呢個位又擺杯籃啊，呢個就係擺紙巾嘅。浴室寶啊、假天花嗰啲基本嘢啦，咁就同埋呢個走廊角仔櫃。走廊角仔櫃咧，除咗佢係裝飾嘅，仲可以打得開嘅呢個門。咁啊，入邊可以做收納啦。好，今次介紹係咁多。